按照你哋香港公園大使嘅身份，用1分鐘遊說觀眾，為何你剛選擇這個定點？是本公園最精彩的必去景點。好，大家好，我就係香港公園嘅今日請翻嚟嘅大使。咁我想介紹一下咧，呢一個地方咧係全個香港公園最精彩嘅地方，因為呢度係象徵住愛啊！我哋人生最緊要係乜嘢？唔係錢啊，唔係樓啊，係愛啊！所有喺紅棉道婚姻註冊處結婚出嚟嘅一對新人都會喺呢度影相，象徵住佢哋好願意為對方捨棄自己啊，俾對方啊！呢個就係一個愛嘅表現啊！大家人生最緊要係咩啊？愛啊！愛係好精彩嘅，所以你哋嚟到公園嘅話，一定要嚟呢度影張相啊 ！OK？ 好簡單嘅，咁多位團友，人生在世，匆匆數十個寒暑，你梗係要恭賀下人哋，同埋幻想下佢嘅點樣撲街啦，係咪先？係好好玩㗎，係一個思考遊戲咯。人生最好嘅一面就會最差嘅一面咯，係啊，即係你幻想佢嘅，即係我係一個人嚟，咁我都想睇下人哋點樣 degrade 啊，即係點樣由一個好好嘅人咧，即係好似睇戲咁樣，你幻想佢，即係一套戲入邊咧，哇開頭好好㗎，咁你最後一定係撲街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個人咧開頭咧咁咪真係會好好咯，即係喺個 dramatic 嗰個 effect 喺入邊啊，哇真係好有創意，呢個景點我推介你哋一定要去，豐富你嘅想像力。好啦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香港公園，喺中環嘅核心嘅地方。你知唔知點解香港公園會係一個咁核心嘅地方呢？因為以前呢度係一個軍營嚟㗎，係有好多嘅歷史建築。但係我今日唔係同大家講呢啲，就係同大家講呢棵樹上面就有香港公園最重要嘅景點，係啦，就係香港公園最重要嘅景點呢，就係嗰隻好似烏鴉嘅鸚鵡。嗱，呢個鸚鵡咧，唔係成日都見到㗎，係要有緣人先會見到㗎。咁你今日係咪見唔到啊？證明你冇緣咯。下次有機會嘅話，就可以嚟香港公園去揾佢啦。多謝各位。大家好啊！呢度咁多位觀眾啊，其實咧呢度咧係我哋曾經香港公園最有特色嘅地方，就係呢嚿雀屎。呢個雀屎咧就係喺香港嘅，就係香港人養出嚟嘅香港雀。嘅一隻最嘈，你睇下仲喺度吠緊嘅一隻雀，啱啱一屙落嚟，連啲清潔工人都唔夠膽抹走佢啊！我哋曾經有個不知好歹嘅香港市民，一坐低唔小心拉過去，跟住你而家已經唔見咗佢啦。你知唔知係邊個唔見咗佢？因為佢已經要選擇去坐監啦。一俾我哋知道一啲咁神聖嘅雀屎，佢竟然佢坐咗去上面，梗係要去坐監噶啦。所以而家你揾唔到佢啦。所以呢度咧係一個我哋好大嘅一個歷史遺跡，係完全冇人會夠膽喺呢度咧搞佢任何嘢嘅。嗱，留意下佢嘅白色，留意下佢側邊嘅啡色，係襯托咗一個時代美嘅，用白色同灰色嘅襯托嚟去襯托佢呢個藝術品。所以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藝術品，連個雀仔咧都開始去另外一個地方去嗰邊嗌啦。連隻雀仔都覺得咧，我要開始要計劃下另外一個藝術品。